我哋今日要講嘅故事叫《貓和老鼠合夥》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有一隻貓見到一隻老鼠，貓就同老鼠講啦：老鼠仔，我好鍾意你啊，好想同你做朋友喎。老鼠聽咗好開心，於是就同隻貓住埋一齊，成為咗好朋友啦。有一日，貓同老鼠講：我哋要準備過冬嘅嘢食啦，唔係我哋到咗冬天就冇晒嘢食㗎啦，嗰陣就要挨餓啦。老鼠仔啊，計我話呢，你就留喺屋企啦，邊度都唔好去啦，因為我真係好怕你會俾啲老鼠夾夾住，咁就弊啦。老鼠覺得貓講得好啱，於是佢哋就去買咗罐豬油。但係貓同老鼠諗咗好耐，都唔知道應該將啲豬油放喺邊度。佢哋諗啊諗，最後貓就講啦：我覺得呢罐豬油放喺教堂就最安全㗎啦，因為邊個都唔夠膽入教堂偷嘢㗎啦。我哋將啲豬油收埋喺祭壇落邊，一定要等到冬天冇晒嘢食嘅時候，先至準攞出嚟食。於是豬油罐就咁樣俾貓同老鼠收埋喺教堂嗰度。但係過咗冇幾耐，貓就開始想食豬油咯喎。於是貓就同老鼠講啦：老鼠仔，我想同你講講，我表姐呢，就啱啱生咗個 BB，仲請我做 BB 嘅教母添。嗰隻貓 BB 啊，成身都白雪雪㗎，仲有啲褐色嘅斑點添，好鬼得意㗎。我要抱住佢去接受洗禮，所以呢，我今日就要出去一下，你自己一個人喺屋企看好屋企啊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咁啊。於是老鼠就同隻貓講啦：你放心去啦，貓仔，如果有啲咩好嘢食，千祈要記得帶啲返嚟俾我啊！我好想試下洗禮嗰陣啲人飲嘅紅葡萄酒啊，一定會好好飲㗎啦。其實呢啲都唔係真㗎，因為貓仔根本就冇表姐，當然都唔會有人請佢去做教母啦。呢啲只不過係貓為咗呃老鼠，自己編出嚟嘅大話咋。其實呢，貓自己直接去咗教堂，然之後靜雞雞咁樣爬到嗰罐豬油嗰度，開始舐啊舐，將最頂嗰層豬油舐個精光。然後佢又喺城入邊嘅屋頂上邊散步啦。想碰下運氣，睇下會唔會俾佢揾到一啲好嘅嘢食。散完步之後呢，貓就開始有啲攰啦，於是又瞓低喺度曬太陽。每次一諗起嗰啲豬油，貓就會舐舐自己個嘴，覺得啲豬油實在太好味啦。就咁樣，貓一直等到天黑先至返屋企。啊，你終於返嚟啦！老鼠仔見貓返嚟就同佢打招呼啦。今日你一定過得好開心呢。貓望咗老鼠一下，然後就答啦：一切都好順利。你哋同個貓 BB 起咗個咩名啊？貓諗咗下，然後就講啦：冇咗頂層。
冇咗頂層？老鼠叫咗起身。呢個名唔多見喎，點解有啲奇怪咁嘅？你哋屋企人都係咁樣嘅名㗎？切，有咩奇怪噃？貓就話啦，你哋啲老鼠先至叫咩嘢貓偷麵包，仲更加難聽啦，有咩奇怪啫？過咗冇幾耐，貓又想食豬油啦，於是佢就對老鼠仔講啦：老鼠仔啊，你要幫下我啦，今次你又要一個人睇屋企啦，因為我又要請個貓 BB 幫佢起個名啦，而且呢個貓 BB 嘅頸上邊有道白雪雪嘅毛，好特別㗎，我實在冇辦法推辭啊。好心嘅老鼠又同意咗貓嘅請求，於是貓喺城牆後邊靜雞雞咁溜咗入教堂。今日貓一口氣食晒半罐豬油，哎呀，啲豬油實在太美味啦，尤其係自己一個人食嘅時候，真係太好味啦。講完，貓覺得自己實在太聰明啦，又一次成功咁樣呃到咗老鼠仔啦。自己一個人偷偷咁樣食豬油，簡直就係太開心啦。等佢返到屋企嗰陣，老鼠又問啦：今次呢隻貓 BB 又起咗個乜嘢名啊？食咗一半。食咗一半？你喺度講咩嘢啊？我咁大個啦，從嚟都未聽過有咁樣嘅名嘅。我敢打賭啊，就算係年曆上邊，都唔會有啲咁奇怪嘅名㗎。過咗冇幾耐，貓又開始流口水咯喎，佢真係好想去舐下啲豬油啊！唉，好事成雙，貓自己自言自語。於是佢又去同老鼠仔講啦：老鼠仔啊，又有人請我去做教母啦。今次隻貓 BB 除咗隻爪係白色之外，成身都係黑麻麻㗎，連條白毛都冇，實在係太特別啦。好多年先會遇到啲咁特別嘅貓 BB 出世㗎，你一定會同意去㗎，係咪？老鼠就同隻貓講啦：冇咗頂層，食咗一半，呢啲名真係好奇怪啊！我仲係未明白點解你哋會幫啲貓 BB 起啲咁奇怪嘅名㗎？你成日都唔出街，淨係就識得着住嗰個深灰色嘅毛衣，拖住長長嘅尾巴，坐喺屋企嗰度亂咁諗嘢，梗係唔明啦。趁隻貓唔喺屋企嘅時候，老鼠仔將佢哋間屋打掃咗一下，將啲嘢放得整整齊齊。而呢隻衛城貓呢，就自己去咗教堂嗰度，將剩低嘅豬油全部食晒啦。全部食晒先安樂㗎嘛。貓又喺度自言自語啦。佢食到好飽啊，直到天都黑啦，先至頂住個又大又圓嘅肚返屋企啦。老鼠見到貓返嚟啦，馬上就問佢：第三隻貓 BB 又起咗啲咩名啊？貓就答老鼠啦：唉，你都係唔會鍾意呢個名㗎啦，佢叫
食個精光。食個精光？老鼠覺得實在太奇怪啦，呢個名實在太奇怪啦，我喺書上邊從嚟都未見過啲咁奇怪嘅名嘅。食個精光究竟係咩意思啊？老鼠搖搖頭，縮埋個身，挨低就瞓着咗啦。佢點諗都諗唔明，點解隻貓同老鼠起嗰啲名都咁奇怪嘅。之後好耐，貓再都冇同老鼠講有貓 BB 出世，要請佢去做教母啦。但係等到冬天嚟嘅時候呢，出邊再都揾唔到任何可以食嘅嘢食啦。呢個時候，老鼠諗到佢哋之前為過冬準備好嘅嘢食，於是就同隻貓講啦：貓仔，我哋行啦，我哋去攞我哋之前收埋喺教堂裏邊嘅豬油啦，依家我哋可以好好咁樣食返餐啊！貓於是點點頭就同老鼠講啦：係啊，就好似你將條脷伸喺窗外邊食西北風咁樣咯，一定會好開心嘅。於是貓同老鼠就出發去咗教堂啦。但係當佢哋去到咗之後，見到豬油罐雖然喺度，不過裏邊已經係空晒㗎啦。天啊！老鼠大叫咗起身，我而家終於明白點回事啦！你呢個好朋友，居然喺去做教母嘅時候，將豬油全部都食晒啊！先食咗頂上嗰層，然後食咗一半，最後就……你同我收聲啊！貓好惡咁樣同老鼠講：你如果再囉嗦嘅話，信唔信我連你都食埋啦？食個精光！可憐嘅老鼠剛剛先講完咗一句，都未講完，貓就撲上去佢個身上邊，捉住佢，然之後將老鼠仔吞咗落肚啦。